Hello 大家好，又有 Louis 啊。喺追求極致嘅影像呢條路上面咧，我哋好多時着重嘅地方都係喺畫質啊、鋭利度方面。但係當我而家一直做住呢個全職攝影師嘅時候咧，有一樣嘢咧，比起呢啲更加重要，就係個穩定性。之前咧為咗慳 budget 咧，所以咧就入咗一支國產嘅51.4呢啲 CP 值極高嘅國產鏡。當然啦，佢個畫質咧都係冇得輸嘅。我都上網睇咗好多唔同嘅評測。得出嚟嘅結論，我首先會買入呢支 CP 值咁高嘅鏡頭。佢有大光圈之餘啦，呢個50mm嘅焦距亦都係我最常用、最慣用嘅一個焦距嚟。但係咧，我發覺咧，當我實戰嘅時候，佢間唔中咧會令到我呢部 A74咧，佢喺影相嘅期間會有時會需要我掹翻個電出嚟插翻落去咧，佢先會繼續正常運作。喺呢幾秒鐘嘅斷片裏面咧，對於我影寵物嚟講咧係一個救唔翻嘅遺憾。後嚟我再喺 YouTube 上面睇其他片嘅介紹，我先知道原來咧 Sony 去 E-mount 嘅原生接環咧係需要得到原廠嘅 license 去授權嘅，而目前咧副廠鏡之中咧係只有Sigma 同騰龍兩間日本鏡頭廠咧係得到咗 E-mount 嘅正式授權，得到咗呢張嘅通行證。而 Sigma 同騰龍得到咗呢張 E-mount license 嘅通行證咧，最主要就係為咗確保佢嘅鏡頭同機身嘅對焦，同埋對未來嘅兼容性嘅一種保障嚟，所以咧我決定咧就長痛不如短痛啦。喺擁有呢支 CP 值咁高嘅鏡頭嘅同時咧，亦都即刻去入手翻Sigma呢支50mm 1.4。咁今日咧我就會帶住呢支 Sigma 51.4 Art 鏡咧出去九龍灣翻嚟 studio 一條路上面咧進行一段好耐冇做嘅街拍，掃一掃街，實測下呢支咧有牌嘅鏡頭，再配合埋我喺機身裏面 set 咗嘅一套 Creative Look， 有少少接近翻 Fujifilm 我喺富士佢 Film Simulation 直出裏面嘅一個接近係 Classic Chrome 嘅顏色，咁就可以俾大家睇下街拍嘅作品，咁就出去街拍啦 ，Let's go！ 今日叫做休息翻一日，放假拍段片俾大家睇下。咁而家我嘅位置係喺呢個嘅淘大與安基苑之間呢個嘅彩霞道休憩處嗰度咧，就出發，咁就一路掃翻去 studio 嗰度影牛頭角嘅街景，51.4再加呢個嘅 A74 掃下街，影下相。好，咁而家就出發啦！喺呢個嘅彩霞道公園開始試有呢支Sigma 1.4都真係已經輕身咗好多。咁就同大家講翻啦，我而家用緊一個直出嘅顏色嘅，係我自己調嘅，咁就用咗呢個 Creative Look 風格外觀啦，用咗 FL 嘅呢個 Film-like 嘅 Creative Look 嘅，亦都有少少微調啦。咁就之後再分享翻我呢個顏色嘅微調係點樣去搞。咁我見到而家呢度有個光影喺度，啱啱行過去仲有個人路過，咁就可以呢啲日常生活嘅小品。而家暫時成個感覺呢支 Sigma 嘅51.4咧，都係非常之輕身嘅。咁我喺呢個嘅富士轉過嚟 Sony 啦，之前富士我長插嗰支鏡頭咧，佢就係33mm 啦，咁係 APS-C 換算過嚟嘅一個焦距咧，就最接近50㗎啦。所以而家我用 Sony 想做街拍咧，我都係會揀翻一支最接近50mm 嘅焦距。咁另外咧，喺掃街嘅過程咧，我用嘅對焦咧，其實都係一個 AFC 嘅啫，咁就係一個連續自動對焦。然之後個連拍模式咧，如果我影寵物嗰陣時咧，我係會用呢個嘅 High Plus 嘅模式啦。咁街拍嘅話，其實可能一個 Mid 嘅速度咧已經好夠嘅，都係影 RAW 加 JPEG 咁去做。哇！咁你見到咧，而家其實呢個光影呢個位咧係好靚。我2.8光圈喺呢個位影出嚟，其實係可能我收到6.幾啦。我自己係幾中意喺牛頭角行翻去 studio 呢段路嘅，因為其實係一個舊區啦，老人區咁樣，佢有小巴、有的士經過，亦都有私家車經過，再加埋呢啲位嘅光影咧，其實係真係好靚，佢個特色有晒人物。
有小巴啦，有街坊啦，跟住有陽光啦，等等各樣嘅素材都其實全部都係齊備嘅，齊晒嘅。成條路行翻去咧，其實都真係好多嘢影。一路見到我影過去，都係非常之隨心，係唔使話太過去顧慮太多嘢咯。我係好見到想影嘅位置咧，停低舉起部機咧，其實即刻對焦都即刻影到。咁我而家用緊嘅 A74啦，啱啱其實我喺 DC Vivo 嗰度咧，我係已經試咗嗰部 A75嘅，的而且確個對焦啊係更加誇張嘅，係可以去到。極速啊，跟住個 AI 對焦係超勁咁樣嘅。不過啦，當然啦，佢嘅超勁對焦對比起上個價錢都係真係會再誇張好多嘅。所以咧，我就會覺得喺呢個嘅價錢上面反映翻佢個功能啦。咁個功能上的而且確都係好鬼勁，好鬼誇張。咁而家嚟到呢個嘅牛頭角街市度啦，咁都開翻異光圈會穩陣少少，因為始終室內環境啦，同埋以前 Sony 嗰啲鏡頭咧，或者用 Sony 朋友嗰啲機咧，你會發覺佢轉光圈就可能要靠機身嗰啲轉盤去轉，有啲煩，唔係實在嘅。但係而家所有 Sony 嘅鏡頭咧，你見到都即使副廠都好，佢都有做到呢個光圈環俾我咧，係非常之好。平時我都會嚟呢個街市嗰度買餸嘅，其實咁呢個街市買餸咧，其實就你見到係有平有貴啦，要自己識格價。雖然我都其實做咗 Hey Studio 呢個寵物 studio 之後咧，都好少話可以出嚟街拍影相啊，或者係買餸煮嘢食都係嗌外賣多咯。所以你見我係一路遊走一路影。以前我用富士都已經習慣咗呢個影相模式㗎啦。咁如果我而家用 Sony 就更加唔使煩添啦，舉起部機對焦就即刻影㗎啦。呢啲球場已經變晒做玩呢個嘅匹克球啦。嗱，其實 A74咧喺影呢個嘅球類運動嗰陣時，其實都唔太差嘅。聽講呢個匹克球嚟好似已經成為咗新嘅全民運動，唔知係咪咧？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平時經過呢個位都會見到呢一檔㗎啦，佢係一個非常之有歷史文化背景，就係線麵。線麵呢樣嘢其實我到而家都未敢試嘅。跟住其實咧，你喺度望過去，而家正值時間係1:09啦。呢個時間咧，個陽光係好硬、好實在嘅。咁你見到個光影出嚟咧，其實再加埋少少人啊、車啊，個效果係好唔錯㗎。你見到每一個角度嘅光影咧，你影出嚟都係街拍嚟講好重要。非常之可愛。拜拜，仲要講拜拜嘅。咁我行到嚟呢個定安街就差唔多翻到 studio 㗎啦，我就最早影到啦。嗱，定安街就喺度，翻 studio 再做翻個結尾。Sony A74再加 Sigma 50mm 1.4，就係咁多先。哎呀！咁今日影嘅所有相咧，我都會擺晒喺我呢個
HeyHey Vibes 嘅 IG 上面嘅。呢個 HeyHey Vibes 嘅 IG 咧就最主要做街拍同埋平時生活上面影嘅 lifestyle 相啦。而如果想睇我平時點樣去曝光啊 set up 唔同燈光去影寵物相嘅 studio 相咧，就可以 follow 翻我呢個 HeyHey Photo 呢個 IG。最緊要就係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唔知大家又中意50mm定係35mm嘅街拍多啲咧？35mm我就冇啦，但係我就有陣時都會攞翻支呢支 G Master 嘅 zoom 鏡出去街拍嘅。佢個焦段咧就比較 flexible 啲啦，一彈性少少嘅，由24到70mm 啦，佢恒定光圈有最大去到2.8。對於街拍嚟講咧，其實都好夠，同埋呢支鏡其實反而係呢3支鏡裏面咧係最輕嘅，始終係 G Master 第2代。暫時我手上面就係得呢3支鏡頭啦，之後我應該都入翻支長焦距嘅。咁對於影室外寵物嘅時候咧，或者室外人像都好緊要嘅。睇下入邊支啦，呢個又係另一個話題嚟嘅。大家有啲咩建議咧，亦都方便喺下邊 comment 留言交流一下。下一集咧，我就睇下會唔會帶大家去一間寵物友善嘅 cafe 嗰度咧，影下相打下卡。咁就到時就會帶繼續係 A74 啦，再加埋呢支50mm 1.4 Sigma 嘅鏡頭咧，去影相俾大家睇下。亦都介紹下香港嘅寵物友善 cafe，去打卡影相嘅時候咧，可以有啲咩技巧，同埋我會用點樣嘅 creative look 嘅直出顏色，慳翻啲執相時間。咁我哋就下一條片再見啦，我係 Louis，拜拜。